耶和華以勒，我的供應，在恩典裏我永不缺乏。今日咧，我哋就會嚟彈下耶和華以勒呢一首詩歌啦。咁咧，佢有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好多咧7嘅音喺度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介紹一下咧 Major 7 chord 啦。咁 Major 7 chord 咧，其實都非常之簡單嘅。首先我哋彈咗 C chord 先啦，咁啊 C E G 就係 C 大調啦。然後咧 Major 7 chord 嘅意思咧，就即係第7個音咯。咁我哋咧有2種數法咧，一係咧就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咁呢個就係第7個音啦。咁我哋咁樣彈咧就1、3、5、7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咁至於咧有另一個數法咧比較簡單啲，咁咧就係咩咧？就係到 T 向下咧數1個，咁呢個咧就係 Major 7嗰個 7啦。OK， C 音啦，到 T 咁樣，咁就可以揾到佢噶啦。咁咧至於如果係G major 嘅話咧，咁大家會點樣揾到個major 7呢個音出嚟咧？咁就係因為 G major 咧係有 F sharp 嘅，咁 F sharp 再去 G 咁樣噶嘛，咁呢個咧就係 G major 嘅 key 啦。咁我哋咧就首先咧就將G 音向前咧向低音數咧1個半度，咁呢個咧就係 major 7嗰個7嘅音啦。咁樣啦，咁咪記住咯，呢一個咧就係 Major 7 chord， 同第二個咧叫做 Dominant 7 chord， C7 咧係唔一樣噶。呢個咧，譬如好似 C Major 7 chord 咧，佢會寫住 MAJ 嘅，咁即係 Major 咁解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第一個 chord 咧就係耶和華以勒，咁就係 C Major 7啦。咁啊大家一齊彈下啦。咁呢個 chord 咧俾我哋嘅感覺咧就係好似有啲 jazz 嘅意味啦，有啲寂寞啦，有啲好似暗暗地咁樣咯，即係唔係平時我哋彈嗰款咧，咁啊好陽光嘅，佢係咧似係即係啲燈咧就暗咗啲咁樣，係呢一種咁嘅感覺嘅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第二個 chord 咧，你見到 D6咧，咁你唔好即刻好似嚇親咁樣，其實咧你彈翻 D 都得㗎。咁咧6咧就係第6個音啦。咁我哋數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6音咯。咁啊 B 音啦。OK， 就係咁簡單啫，咁樣。咁然之後咧就B minor 7。咁咧呢一個咧7咧，咁我哋就要知道咧佢係一個 dominant 7嚟嘅。咁啊 B minor 啦，咁佢7個音咧係咩咧？咁我哋就要數啦。Dominant 7咧就會係 B 向前數1個半度 ，B flat 再向前數1個 A 咁樣咯。咁所以咧呢個咧就叫做 B Dominant 7，就係向前數2個半度啦。Major 7咧就會係向前數1個半度。咁所以咧以 C 為例咧 ，C Major 7向前數1個半度。C Dominant 7即係 C7啦，就係向前數1個半度、2個半度，就係呢個分別啦。OK， 咁我哋講翻咧就 B minor 7呢度咯。下一個咧就係 E minor 7。好啦，咁我哋又係咁樣數啦。咁咧就係 D 音啦，因為向前數1個半度、2個半度啊嘛。咁呢首歌咧成首咧全部都係7嘅，咁我哋認下佢啦。好，到 A minor 7。A minor 7咧又係呢個啦 ，A 向前1個、2個咁樣，係啦，跟住就去 D 啦，呢個就係 D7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可以認一認咧7嘅音先咯，係咁啊，大家咧試下認晒佢，跟住咧最後一個咧就係 G 啦，然後咧佢係 G major 7嘅，就呢個啦。咁我哋咧嚟一次第一句咯，耶和華以勒，我的供應，在恩典裏我永不缺乏。係啦，呢一度咧G major 7俾你嘅感覺咧就會好似好有品味咁樣嗰種，有啲 taste 喺度咁樣嘅。OK， 跟住啦，第二個一模一樣嘅啫。耶和華我父，
咗啦，就係 G7 啦。咁所以呢首歌咧可以攞嚟練一個 7 chord 咧，都係一個唔錯嘅曲目嚟嘅，因為佢好多 major 7啦，同埋 7喺度啦。咁啊 G7 咧就係向前數1個半度、2個半度，就咁啦。繼續咯喎。讓我心稱頌恩主，他有無限豐富。咁你見呢一度咧，其實個 chord 咧係同正歌咧係一模一樣嘅，咁所以都係好簡單嘅照彈嘅啫。不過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喺E minor 7之後咧，佢咧有一個 E minor 斜間 D 嘅，咁啊即係用 D 嚟做個 base。咁換句話講係乜嘢意思咧？即係我哋而家彈 E minor，E minor， 跟住咧下個 chord 咧都係 E minor， 不過左手咧轉咗做 D， 咁樣咯。咁所以我哋彈咧就會係咁樣啦。E minor， 再嚟咁樣咯。咁呢一款咁樣嘅彈法咧，佢會有少少撞撞地咧，咁就會增加嗰個不穩定性咧。因為彈琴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咧都係張力 resolve， 有個張力喺度啦，解決咗佢，係啦，緊張感就解決咗佢咁樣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呢度咧就有個緊張感嚟咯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咁呢一度咧，其實咧會發現咧，好多時候呢啲 chord 咧都係5 chord 去1 chord，因為咧，如果呢個係 E minor，OK，E minor 即係呢度啊，呢個，咁5 chord 係呢度啊。假設1 chord 係 A 嘅話咧，咁就係去呢個 A minor。咁如果你第一次聽嘅同學仔，你會有啲唔係好明咧，咁你就係要想像一下咧，如果啊呢個叫做假設，如果 E minor 係個5 chord。咁咧5就4、3、2、1，咁呢個咧就係1 chord啦。咁所以有5去1嘅感覺咯，係咁你記住佢先，5去1嘅感覺。A 去 D 咧，其實又係5去1嘅，因為呢個5、4、3、2、1係5去1。跟住咧 D 去 G 咧5、4、3、2、1係嘛，又係5去1。最後咧 G 5、4、3、2、1。又去翻 C， 咁所以咧呢度咧就係一個5去1、5去1、5去1嘅一個chord 嘅轉換咁樣啦，亦都喺和弦裏面咧好常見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落去咯喎。頭先去到咧，他有無限豐富，賜予我美好人生。咁我完嘅時候咧，我就會中意係發咪咁樣完咯。咁我就會係咁啦。係啊，最後咧就係完啦，第一個 G chord啦，跟住就係花，跟住咪。咁我陣時彈埋呢 chord 就係呢個 G minor啦。OK， 咁呢一首歌咧都係好值得俾我哋去即係一齊彈下啦，耶和華以勒。咁如果咧你中意我嘅頻道咧，咁記得 subscribe、share 同埋你留 comment 俾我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